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evin。今期同大家介紹嘅呢個單位呢，就位於中山嘅西區啊，100平方3房2廁，全新放租嘅一個單位啊。先嚟到入門處呢邊咧，係俾大家睇睇嘅。入門口呢邊嘅話呢，就係呢個入戶花園嘅呢個空間啦。再講埋呢邊呢個空間，呢個位置呢，就可以擺鞋架、鞋櫃嘅。入到嚟餐廳同埋客廳部分啦。餐廳呢邊嘅話咧，擺咗張4人嘅小餐桌喺呢一度。入翻嚟廚房啦 ，U 字形嘅間隔，呢邊有一個細嘅雙門雪櫃啦，呢個消毒碗櫃、抽油煙機同埋呢個煮食爐，全新嘅，啱啱安裝好。廚房呢邊嘅話咧就朝東向嘅，呢邊一個雙水槽嘅升盤啦。出翻嚟客廳。客廳呢邊嘅話咧係配咗張3人嘅長梳化喺度嘅，有一個茶几咧、電視櫃同埋一台45寸嘅電視機。咁客廳呢邊嘅話咧係有配備到冷氣嘅。出翻嚟陽台啦，陽台呢邊嘅話咧就朝南向嘅，呢個都係一個中高層單位，望出去景觀咧相當開揚啊，係冇任何嘅一個遮擋嘅。咁陽台呢邊咧係擺咗台洗衣機喺呢度啦。再入翻去休息區。先嚟到呢邊咧，公共衛生間嘅位置啦。呢邊鏡櫃啊、洗手台、馬桶同淋浴區，呢個係一個名廁嚟㗎。嚟到呢邊第一個房間，呢個房間咧係東向嘅，房間咧就冇配備到冷氣同埋床嘅，而家係吉咗喺度嘅。對面呢一個房間啦，呢個房間嘅話朝南向嘅，呢邊擺咗張5尺床。隔離有個衣櫃，可以做到3邊落床。再嚟到咧就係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呢邊嘅套間、鏡櫃啊、馬桶同埋呢個淋浴區。睡眠區呢邊，呢張咧係一張6尺床嚟嘅。隔離有一個衣櫃啦。咁將床移過少少咧，其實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。呢邊呢個房間一樣咧係朝南向。咁而家呢個全新放租嘅單位咧，業主掛盤價咧就係2500一個月嘅。咁如果係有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 call 我攞更多嘅資料㗎，或者關注我，我會分享更多嘅樓盤資訊俾大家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，拜拜。